無端端亂咁叫亂咁叫。怪得你亂跳亂叫啦！原來白骨陰陽劍有人攞到啦！啲同我入去攞兵器。師妹啊，呢度係五毒洞啦嘛！唔喐啊！你快啲入去話俾你哋五毒道人聽，我哋呢對陰陽劍嚟同你哋換解藥嘅。你哋諗過啦嘛？肯俾對白骨陰陽劍換我嘅解藥啦？原則上係肯，不過我哋唔係幾信得你過啫。冇錯啦。信唔信得過把啊？我唔勉強你哋，不過一陣間咧，你就睇住兩個細路死。咁啊，我諗到一個公平嘅辦法，唔啱咁咧，我先俾呢把陽劍你，你啊先俾一個解藥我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嗱。冇錯係陽劍啦，入去丹爐樹攞兩副解藥出嚟。嗱，俾一副你先，你俾埋把陰劍我咧。我就俾埋呢包你。我叫咩啊？五毒道人，枉你聰明一世，你而家笨極一時噃。你將將地就俾翻把陽劍我，就俾埋嗰副解藥添。唔係啊，我鏟明你五毒道。你嘅小子口出大言，而家陽劍喺我個手上啦，我就驚你。你救我嘅，真係奇怪！我俾人一腳踢咗我半邊，唔知我姐而家點咧？你係邊位啊？我係你個救命恩人咯！原來就係你救我㗎，老前輩。梗係啦，你同我有緣，所以我就救你嚟呢度。有緣？有咩緣？你而家傷得好緊要，等你好翻我就同你講啦。嚟嚟嚟，飲兩啖。嚇？飲？哎呀，飲你唔死嘅，你想好你就飲啦。阿俾我嚟。
弟子一定虛心接受嘅，弟子一定遵從師傅你嘅教訓。好，咁你拎把劍嚟，等我嚟傳授你。